家好，晚上好，星期一啦，今日凍咗好多嗬，係啊，出邊好似10幾度嘅咋，咁大家如果想褸嘅或者係厚身嘅外套嘅，我哋鋪頭好多好多，係啊，歡迎大家落嚟，我哋佐敦地鐵站 E-Church 恒豐中心，係啊，有5間嘅實體店，歡迎大家落嚟試。係啦，咁我哋而家做緊咧，買1件有9折，2件8折，3件有7折嘅，係啦，行過路過，約埋朋友仔一齊嚟揀，係啦，大家好，大家好。咁我哋而家仲做緊一個好特別嘅優惠，就係買夠1,800蚊，我哋會送一條頸巾俾你嘅，係啦。咁仲有咧就係我哋嘅客仔啦，如果你嚟買嘢，我哋係聖誕節啦，有一份聖誕禮物送俾你嘅。聖誕禮物咧就係已經攞咗嗰啲就唔好再攞，我哋就係一個客送一次嘅啫。咁我哋好多 fans 啦，咁都提一提大家啦。咁如果你攞咗嗰啲就留俾下一個啦，因為我轉遞嘅啲唔係好多。咁就買個8蚊，我哋送一個頸巾，又可以用當頸巾用，又可以當一頂帽用嘅一個一頂帽啦。咁就即係呢啲。係啦，咁頭飾有好多唔同顏色嘅，不過可能其他色已經冇晒啦，咁就剩翻咩色你就要咩色啦，咁樣係啦。咁呢一個就可以當一頂帽戴啦，又可以當頸巾咁樣嘅。咁呢個咧我哋賣緊59蚊一頂嘅，係啦。咁如果你話你想買嚟用咧都可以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而家聖誕期間咁聖誕前25號前啦，你嚟我哋鋪頭，你係未攞過嘅，咁就消費滿8蚊，我哋會送一頂俾你嘅當聖誕禮物。數量唔多㗎啦，數量就唔多㗎啦。咁如果你睇下 online 嘅客仔咧，落到嚟咧，你可以同佢講話，喂，你哋聖誕禮物，Candy 話送聖誕禮物嘅，咁我就會送翻一頂俾你。但係已經攞咗嗰啲朋友仔就留俾下一個客仔啦，係啊。好，咁跟住咧，我哋今日就我同阿 Ping 啦，依然係我同阿 Ping 做 online 嘅，咁就介紹我哋嘅新衫俾大家啦，係啦。入嚟嘅朋友仔同我 say 個 hello 啦，我係 Candy 162cm 高嘅，唔知有冇縮咗咧？做咗幾年？冇，差唔多。我哋 online 已經做咗第4年啦，嗬，第5年啦。係啦 ，online 做咗第5年啦，大家已經望咗5年㗎啦，喺呢個我哋嘅 channel 裏邊。係啦，咁我哋係買入韓時裝嘅，咁其實佢其他國家都有嘅，係啦，咁我哋係有啲少少品牌嘅嘢啦，同埋有啲鞋啦、袋啦、衫啊，其實我哋等於一個我 friend 同我講咧，你好似一個小型百貨公司一樣，你乜嘢都有得賣。佢話雜嘅，即係我哋當然係衫褲衫為主啦，咁我哋係有鞋啦、有袋啦、有內衣，之前內褲都有賣嘅，有健康食品啦，有一啲品牌我哋供應商俾我哋幫我哋做推廣㗎啦，咁online上面推廣嘅嘢就比較多嘅，咁但係我哋喺鋪頭賣嘅嘢咧就都係依然咁多嘅，即係佢會擺啲即係有陣時有啲品牌咧會俾一啲 sample 我哋擺喺度啦，咁推介俾大家啦，譬如有啲減肥又有啦，健康食品又有啦，咁樣蜂蜜啊咩都有嘅啦，咁大家想有啲乜嘢咧都可以問我哋，我哋之前我香水啊嗰啲都有賣嘅，咁但係因為太多嘢啦，我都買唔切咁多樣嘢，所以我就 cut 咗一啲部分，有啲嘢就唔買啦咁樣。咁如果你話你都想揾嘅，咁我哋其實有好多嘅人揾我幫佢哋做推廣啦。咁但係我自己有咁多間鋪，我鋪頭個營運上面我都覺得有啲困難啦，太多嘢啦，咁所以就冇再買其他產品。但係一路買去阿拉帕啊嗰啲咧，即係譬如嗰啲番梘啊之類嗰啲咧，我一路都有賣緊嘅，係啦。咁大家可以有興趣中意嘅。或者有時間就碌下我哋嘅 Facebook 啦，咁我哋要睇到啲產品需要嘅，可以同我哋講，我哋一樣可以同大家再攞翻嚟賣俾大家嘅，係啦。咁今日就 Hello， 有人同我哋 say hello，Vanessa 係咪 ？Hello，Vanessa，仲有個邊個睇唔到？Helen Jill 嚇 ，Helen Jill，Helen 啊 ，Hello， 趙小姐 ，Helen Jill，大家好，大家好。咁跟住我介紹下而家身上呢一件嘅背心啦，長身外套，我哋之前有介紹過㗎啦，咁。之前咧佢就係分咗1隻顏色嘅啫，咁而家佢嘅齊色有3隻色嘅，咁有我身上呢一個杏色啦，仲有一個係啡啦，仲有一個係灰色嘅。咁佢呢件衫咧，其實好似依家今日嘅天氣着咧，我覺得係好啱嘅。咁就咁裏邊加多件長袖衫啦，咁就笠呢個上身就要可以出街㗎啦。咁夜晚咧加多條頸巾啦，係啦，唔記得攞條頸巾出嚟介紹下添，加多條頸巾啦。我哋買夠1,800蚊去攞2-3條靚嘅呢陣時，show 俾大家睇。裏邊好高啊！你唔好攞啦。哦，咁
係啊，因為好高啊，我驚有啲危險。係啦，咁就咁大家可以咧落我哋鋪頭睇下衫啦。咁我哋有啲頸巾就300蚊兩條嘅。咁但係如果你買開嘢咧，你可以加100蚊有一條㗎啦。咁就聖誕節啊嘛，大家可以買啲頸巾送俾人啦。你買開嘢，咁你加有100，本身買199或者169嗰啲頸巾咧，咁你可以我想攞條生果巾介紹俾大家知。咁就可以送當送禮咁啦。呢個啲絨嘅頸巾係好靚㗎，即係你如果加100蚊咧，其實我差唔多係翻貨價咁樣俾大家係我嚟送俾人嘅聖誕禮物啊啲咁樣嘅，佢好靚嗰啲頸巾，我自己都成日用嘅。咁你可以行個路過嚟睇睇啦嚇。咁我而家介紹下呢件衫先，呢件衫咧佢係冷料嚟嘅，厚度夠厚嘅，後邊啲就輕啲嘅，側邊有少少叉圍，側邊有少少叉，跟住扣紐嘅，你可以扣晒着得。咁其實呢一件咧，你扣一粒紐着咁樣着都好睇嘅，同埋佢又有袋咧係好好。你唔攞個三角巾好靚嘅，係色。咁個袋呢度中間有個啲襯牛仔係最靚嘅，因為佢哋個袋咧係牛仔啦，咁樣襯落去咧，我覺得係好靚，簡單容易着嘅款啦。咁呢個價錢咧係好超值嘅，又唔貴，同埋佢個格位咧佢唔係好低嗰種，着上身你容易配襯，你裏邊襯啲貼身又得，鬆身嗰啲衫又得。咁呢一件衫係幾多錢咧？呢一件係好超值，我覺得。如果你買一件係279嘅啫，279蚊。咁如果你買到因為我哋標價係329嘅，咁如果你買到3件。即係3件貨品啦，3件衫啦，咁譬如你有時中意一套咁樣，裏邊出邊呢件咁啫，呢一個計咧，即係230蚊嘅啫，係啦。咁而家佢多咗一隻係呢個灰嚇，呢一個灰色嘅，同埋之前我哋第一次翻咧就係呢個啡淺灰，即係佢係有少少混色咁樣嘅嚇，可以叫做啡啦嚇。咁佢呢一個咧，我覺得佢特別在係佢領咧係牛仔啦，同埋個袋係牛仔，所以我哋襯牛仔褲嘅時候咧，着出嚟係好醒神、好靚嘅嚇。咁一共係3條色，3條色我都笠上身俾大家睇下啦，對比下睇下你中意邊隻色可以容易啲俾大家睇到啦，着上身個效果啦。呢個咧就係最淺色嘅，但係我初時咧去影相俾你睇，我以為呢個淺色會肥啦，咁但係着上身一啲都唔顯肥嚇。後邊咁嘅襯牛仔好靚，跟住我試埋呢個啡俾大家睇，啡就上一次應該試過嘅。呢個咧佢輕嘅，唔重嘅嚇。咁着出嚟嗰個 cutting 咧係好靚嘅呢個啡。嗱呢個色咧就會中間啲嘅顏色啦，啡地色咁樣。跟住仲有呢一個灰色，最深色嘅灰色。試埋俾大家睇。最平嗰個價錢，如果你買到3件，只係需要230蚊嘅啫，230嘅啫。佢個領咧，我哋襯牛仔係好靚，或者襯裙着都好靚嘅。佢個長度就喺我係162 cm 高嘅，啱啱喺我嘅膝頭哥位，係啦，啱啱喺膝頭哥位。呢一個係最深色嘅，深灰色嘅，深灰色都靚㗎呢個，係啦。買到3件，呢件只係需要230蚊嚇，呢一件外套背心係長背心外套，係啦。而家齊色3隻色，如果你中意可以 cap 圖 inbox 我哋，或者可以落嚟試下都得嘅。暫時而家齊色有貨嘅，係啦，230蚊買到3件，好俾大家 cap 圖1、2、3、4、5、6、7、8、9、10。好，咁啊跟住咧就介紹下有啲背心，我不如試埋背心，仲有一件雙面嗰件我試埋。最後邊係啦，冇翻到嗰件，俾咗嗰件你嗰度都有件雙面背心，唔記得拎過嚟講。嗰個冇啊，但係橙色定咩？橙色有啊，呢個係未入機嘅，唔會入機。好啦，介紹一件好靚嘅雙面背心俾大家。呢件好靚，好輕身。出邊呢個咧係呢個係突然間醒唔起呢個叫咩添？海虎毛。好似羊咩咩啲毛咁樣，好軟熟，好舒服㗎嚇。咁呢個係雙面着嘅，單面就係呢一邊啦。咁拉埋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呢個都係你怕凍嘅朋友仔咧，可以着喺裏邊再襯件褸着都得嘅，都靚嘅。咁你拉埋之後有鬆嘅，我着有鬆嘅嚇呢個位置。咁佢有袋嘅，呢件有袋。後邊咁樣撞咗色嘅。呢個襯牛仔都好靚嘅嚇呢一件。呢個係我覺得着機會係好多㗎。跟住另外一邊咧，佢係防水料。呢一邊咧。佢係淨色嘅，呢隻料咧，呢邊咧係防水㗎啦，成隻料佢係淨色嘅，咁佢係個領邊位唔同啦，你係兩邊都有袋添啊，
呢一邊都有袋嘅嚇，呢邊就有灰色啦。因為雙面着咧，即係雖然你可能話呢邊冇咁靚，但係呢一邊有咩好處啊？落毛毛雨嘅時候，你着呢一邊，你翻到公司抹乾淨佢，翻去着嗰邊，好好呢一件真係好好。因為而家好似而家尋晚咁嘅天氣咧，你突然間落雨啊嘛，係咪？你突然間落雨嘅時候，你就記得將你呢件背心反轉去着啦。翻屋企嚇，出地鐵站嘅時候咧，即刻除咗佢，反轉去着，咁你咪唔使淋濕咯。係咪啊？或者你反轉佢除咗件衫，我哋頂住個頭啦，因為淋雨淋到個頭咧係好容易病嘅，頂住個頭出翻屋企咁啊幾方便。呢一邊佢係防水嘅嚇，裏邊咧佢就係咩毛啊？突然間醒起嘅海虎毛係啦，海虎有啲毛係啦。呢個喂有個袋嘅嚇，兩隻色。咁啊，我而家着緊呢一個咧就擺翻先嚇。呢邊咧係淺灰，呢邊咧。其實牛仔即係海虎毛係撞色嘅，係啡撞藍，跟住仲有一隻係深色啲嘅，咁我再試埋呢個，呢個係幾多錢？呢個就係我哋賣緊係369單一件折咗係313，但係如果你買到3件係258蚊嘅啫，258蚊係好超值嘅嚇。咁我試埋呢一個深色俾大家睇咧。嗱呢一件咧就深色啲嘅。咁即係如果你話你係一啲中意顯瘦啲嘅深色啲嘅，你型少少嘅呢一邊後邊呢個係啡色撞翻深色撞翻呢個淺啡咁樣嘅，咁樣做嘅。咁佢另外一邊咧就係深藍色，着上身俾大家睇下，即係呢件衫好實用啊！佢兩邊着咧，你一邊咧佢係一個防水料啊，即係如果你話好凍嘅時候，你都可以反翻轉咁樣着。裏邊呢個毛毛係比較暖啲嘅，係啦，咁樣暖身啲嘅，咁你拉埋着咧都係好靚嘅。佢拉鏈係反翻轉過嚟就得㗎啦，兩邊都可以拉埋着嘅。嚇，雙面非常之超值，你200幾蚊一件，咁你分開嚟都係百零蚊啫嘛，係咪？靚。係啊，雙面着好超值嘅呢個，又唔臃腫幾好。係啊，我哋第一次翻貨嗰陣時仲貴啲添啊！有冇分碼？一個碼一個碼夠鬆嘅大碼大碼都着到㗎。阿拼着唔着到啊？試下先。係啦。我係中碼啊嘛，大碼有着到㗎，有鬆嘅呢一個。係啦。加大。阿拼加大，阿拼都着到。大至加大都得嘅，一個 size 即係。阿拼應該着深色好睇啲。係，由細至中、細至加大都着到啦，淨係。我拉到㗎，拉俾大家睇。係啦，阿拼都拉到。阿拼嘅如果阿拼嘅身形嘅客仔咧，即係你哋咧就。我覺得建議買深色，係建議買深色。即係如果我嘅身形咧，就着淺色好睇，係啦，因為深色望落去啦，阿拼而家着深色俾你睇，係咪好好多啊？個效果會好好多，即係唔係話你有陣時我哋人咧係要着衫咧，即係如果你身形我多肉少少嘅，着翻深色少少嘅對比係靚好多嘅，係啦，望落去咧冇咁誇張啦，即係上圍嗰度冇咁誇張，反而我呢啲咧冇乜上圍冇乜嗰啲咧。着呢啲色淺色嘅，係啦，咁你個效果咧望落係咪好唔同㗎？即係呢個就係我同阿編嘅對比俾大家睇到，係啦，我覺得如果好似阿編嘅身形着深色係最好嘅，係啦，如果大家中意可以 cap 圖 inbox 我哋，或者可以落嚟試都得嘅，暫時有貨，因為啱啱尋日先至翻貨嘅呢個。好，咁啊跟住仲有一件好超值嘅背心啦，間棉嘅，咁啊呢件咧係再次翻貨嘅日本嘅，我哋。頭先我哋試緊嗰個都係日本嘅品牌嚟嘅，頭先雙面嗰個都係日本嘅品牌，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品牌。咁就呢一件咧，我哋係做超級特價俾大家嘅呢一件。咁啊，我哋之前賣過㗎啦，又係好好賣嘅。咁啊，而家咧佢咧就做特價，我就做翻特價價錢俾大家啦。呢一件190蚊係190蚊，係啦。呢個長度喺我哋膝頭哥上啲遮咗我嘅 hip 嘅啦。咁佢側邊係有袋嘅，呢個就單面嘅，佢個袋咧係側邊嘅拉鏈。咁佢一共係有3隻色，有 size 添嘅，中碼、大碼。我而家着緊呢一件係中碼，咁我拉埋俾大家睇下中碼係點樣嘅。依然係190蚊嘅啫，呢件係單一件嘅價錢嚇，暫時係一件單一件嘅價錢190蚊，着上身個效果就係咁。收身嘅，佢後邊好似中間呢度有個腰位，係啦，咁樣嘅，間棉嘅嚇，佢軟身嘅間棉嘅，呢個係黑色，俾大家 cap 咗圖先，因為佢有3隻色啊，咁你中意你可以 cap 咗先，190蚊190嘅。
咁樣，係190蚊。好，1、2、3、4、5、6、7、8、9、10。好，跟住再試埋，仲有一個綠色嘅，呢啲綠色。呢一件係中碼都係，佢有中碼大碼 size 嘅，呢個綠色。拉埋俾大家睇下先，190蚊呢個加棉嘅嚇。我仲有中碼都有送，係啦，190。好，俾大家 capture。好，1、2、3、4、5、6、7、8、9、10。好，跟住試埋個淺色。哦，你應該啩？黑色係大碼。唔係，我買咗嘛。哦，你買咗。OK。好，咁我試個大碼，最淺色嘅最淺嘅顏色大碼嚇。呢個係大碼 size。大碼我着就好朗啊，鬆身啲嘅比較。190蚊係啦。咁啊係中碼大碼兩個 size 嘅。好超值嘅呢一件，夾棉嘅嚇，佢係格仔車格仔夾棉嘅，係190蚊，係啦，格位夠鬆嘅，有個袋嘅，係啦，好，1、2、3、4、5、6、7、8、9、10，好，跟住咧，仲有冇背心冇啦嗬？因為着住呢件就好容易着背心啊。好，咁啊幾多號咧？我就介紹下我而家身上呢一件一條褲啦，呢條牛仔褲咧係我好中意着嘅。即係我自己著到我中意到咧，我挨佢做多條深色黑色嘅，因為呢條褲咧點解話我自己中意着咧？着得我個髀好有自信啊！因為雖然我個髀唔粗嚇，但係着出嚟係好 slim 之餘咧，呢個長度又係好中意嘅，同埋呢個 cutting 我都好中意嘅。咁所以咧，除咗佢先，除咗一個係啦。咁所以咧，我就挨佢。就幫我翻多條黑色，挨咗好耐嘅，其實我挨咗差唔多半年㗎，佢先至幫我做。因為佢話，因為一條牛仔褲咧做洗水咧，即係我唔識啦嚇，咁佢同我講咧，其實係要睇下多唔多人要㗎。如果唔係咧，佢洗咗嗰啲出嚟咧，去唔到咧，佢係好慘嘅。我話你放心，我幫你買，點我都幫你買咁啊！因為我想要條黑色嘅，我自己買牛仔褲其實俾得好貴價錢去買，都未必啱我心水。因為點解咧？呢個點解會啱我心水咧？我都想大家嚟試試，因為我覺得真係好好着嘅。佢個彈性好好呢隻料，彈性好好之餘咧，佢嗰個 cutting 着出嚟，就算小肥嘅人着都着得好靚嘅。嗱，我每一次啲客人嚟到我呢度咧，我都會介紹俾佢咧，就叫佢試一條。好多客一試咗上去係出乎意料嘅中意，因為點解？哇！真係瘦好多，真係個比平時買嗰啲褲咧係靚咗好多。咁所以好多客都會買兩隻色嘅，因為我點解我話嗌佢俾多隻色深色我？因為冬天咧有陣時有啲衫咧襯啲淺色咧未必襯得好睇噶嘛，所以我就話做多隻深色喺度喺邊度？佢有幫我燙咗邊個？你幫我睇下嗰邊有冇？嗰邊前面係啦。咁佢嗰個後邊呢個位置，呢個袋口位啊，呢啲位咧做出嚟係好靚嘅，即係邊有袋啦。咁同埋佢個腰位咧係橡筋，即係佢唔係橡筋都要拉鍊要着上去嘅，但係好方便，即係冇話嗰啲好硬嗰啲嘢咁樣咧，即係嗰個腰位腰頭唔係話好硬嗰種嚟嘅，佢都係有少少微彈性㗎。啊，好中意佢嗱，呢個就係深色，呢個就係我挨佢做出嚟㗎啦。咁佢前邊咧做咗深色呢個洗水嘅係做咗洗水嘅，咁啊跟住咧嗰個褲咧就深色咗好多。嗱，呢條係淺色嘅，呢條係應該係第一代嚇，呢個係叫做第二代啦，即係我挨佢做嘅呢一隻深色嘅牛仔褲啦。咁佢呢個咧係佢後邊個袋型都係好靚。佢做得好靚啦，之餘咧佢中間呢個貓須位咧都洗得好靚嘅嚇。咁我中意佢呢個喇叭係少少喇叭型，所以着出嚟個 cutting 係咁樣嘅。行先俾我睇呢一個側邊後邊呢一條褲咧係真係非常之好着嘅，係啦。咁我哋係長期賣㗎。我又有客人咧，啱啱頭先個客嚟。佢又係有少少肉髀嘅，我介紹佢買咧，佢又係一式一條買咗啦。咁我哋有啲客人係一式買3條嘅，佢話我驚唔出，我自己都係驚佢唔出啊。即係我同個廠講，我話你唔出嘅，記得早啲通知我啊，我要買定啲啊，因為我自己中意着呢一條牛仔褲係真係好容易襯衫嘅。你好多衫長短都可以襯到，都好好襯嘅。咁如果你未買嘅，我知道好多客人買咗㗎啦。即係如果你未買嘅，你可以不妨嚟試一試呢一條我哋叫做
6778嘅 number 嘅呢一條牛仔褲啊。咁你哋可以話 Candy 話自己好中意着嗰條咧，你想試你可以嚟問下我同事嘅。呢條褲係好好着嘅，係想着到個髀會瘦嘅，記得買呢條，記得嚟試，係啦。咩碼至咩碼？哦，呢個係着緊咩碼？我而家着緊係大碼，我而家着緊大碼，佢係由中到3加4加都有。即係如果你係好似阿 Pink 嘅身形咧，你着2加3加都得嘅，4加都有嘅，係啦。咁你去到佢腰係40幾都有嘅，係啦。咁嗰啲就再落 order 嘅。其實咧佢係本身咧佢係3加4加係每條加到10蚊嘅。我哋翻貨下，但我冇加，我冇加落去，我一樣賣咁嘅價錢。佢係由大碼開始，即係2加3加係加錢嘅。我哋所有嘅貨都係嘅，牛仔褲咧係每一個2加3加係加錢嘅，係貴啲嘅。但係我就冇加落去，因為都好麻煩啦。因為但係我哋攞貨翻嚟，佢哋係咁樣加俾我哋嘅。咁所以如果你話你3加4加5加，你中意嘅 size 你想要嘅，我哋可以幫你訂翻嚟嘅。我哋自己翻貨就翻到去3加大嘅啫，係啦。咁可以落嚟試試，真係值得試試。如果你話你想買條好着嘅牛仔褲，又顯瘦 cutting 又靚嘅，呢條係我覺得我自己着咗覺得好中意㗎啦。其中一條啦嚇，然後我都買咗好多條我哋嘅牛仔褲，有啲好多都好好着嘅嚇。即係條腰度下幾多先？腰佢係有少少微彈性嘅，腰位都有少少微彈性嘅嚇。咁佢呢隻料咧係彈性好好，即係你要着上身你先 feel 到佢個 cutting 嗰個咁個 cutting 嘅靚，係啦，所以可以來試。同埋後邊個袋嘅型咧都係好靚嘅呢個，係啊，拼到30，拼到30，即係如果腰即係正常咯，大碼係咪？大碼係30啊嘛，31、32、33、34、35，佢係應該串上咁樣嘅。係啦，咁呢個係幾多錢咧？呢個係單一件折咗係339。咁如果你買到3件以上係279嘅啫。係啦，3件以上係279。呢條牛仔褲咧係好好着嘅，大家行過路過可以嚟試試。嗱，可以趁我而家着緊呢對鞋啦，呢對鞋我自己都買咗，我着咗1個禮拜啦嚇，差唔多。我覺得係好好着，我而家咧係日日都着。嗱，襯牛仔褲又得，你平時襯當你襯你啲地啲嘅短裙仔、鬆身褲都襯到嘅，好好襯嘅一對boot嚟嘅。咁啊呢對係唔係我自己嗰對？定係我攞出出我自己嗰對擺喺度。嗱呢一對咧係好好着嘅。嗱你譬如你襯呢啲牛仔褲咧，你就咁放翻落嚟，你又襯到噶咯喎。你着啲吊腳褲啦，即係譬如呢啲，我陣間試俾大家睇下。譬如呢啲鬆身嘅吊腳褲咧都襯到嘅。咁呢對係全皮嘅，呢個係全皮嘅。佢個鞋底係好好着㗎嚇，有蝦紋嘅，唔使驚跣，落雨天着都得，落雨天着好，同埋佢個踭呢個位夠厚啊，咁闊啊，你落雨咧，你又唔使驚佢咧啲水入咗對鞋嗰度喎，落雨濕着呢對鞋好放心嘅，即係有少少水氹你都唔使驚，因為佢呢個位夠高啊，咁變咗咧你嗱呢啲位嚟到呢個位咁高。即係佢唔係下低嗰啲咧，就驚入水嘛。呢個唔使驚入水，同埋咧佢嗰個鞋踭咧又唔使驚跣，又方便着，就咁一拉開穿入去就得㗎啦。一拉穿入去就已經 OK 㗎啦，係啦，好好着嘅呢對鞋，我自己就呢排就日日着，同埋好好襯。因為我普通嘅牛仔褲係着到，着裙又襯到，襯短嘅褲我又襯到，所以嗱你而家見到我咁樣着襯牛仔褲，係咪好似對鞋咁啊？你話你唔想買 boot，但係我覺得買 boot 係抵啲嘅。你唔使買 boot，有鞋款嘅，我哋有鞋款。但我而家着咗呢個係 boot 啦，攞對鞋俾我。咁我哋都一樣係有翻到鞋款嘅，鞋款係咁樣嘅。呢個就鞋款嘅。咁啊呢對 boot 係幾多錢？呢對 boot 係590嘅，折咗之後590蚊。對鞋幾錢？539。咁鞋咧就係490嘅，鞋就490啦。呢個鞋款。咁我呢家着緊呢個係 boot 嘅款啦。咁我覺得係 boot 係多元啲，即係如果你話我唔想屋企咁多鞋嘅，你買呢一個。呢個咧你就唔使咁多，你襯嘅襯衫嗰個闊度係闊好多嘅，即係譬如你襯短褲啦、襯吊腳褲啦、襯裙啦，都襯到嘅 boot 就。咁但係如果你有時着鞋咧，襯牛仔或者長身褲啦、短褲都得嘅。但係如果着裙就冇咁好睇啦。咁你始終有個筒型咧，你就會覺得係容易襯好多啦。咁啊多100蚊嘅啫。如果你話你唔中意 boot 嘅，可以買呢一隻，係一樣嘅，係個鞋型係一樣嘅，鞋底鞋型係一樣。呢個就490，對 boot 咧就呢個都係兩個色，係啦。對 boot 就590蚊，鞋就590。咁我哋online 係590啦。咁如果我哋你講490，
咁我呢個590啦，咁我哋賣緊係639嘅，咁我哋 VIP 係有9折㗎嚇，咁大家行過路過可以來試一試嘅鞋底好正嘅嚇，呢對好軟熟嘅真皮嚟㗎，裏邊出邊都係皮嚟㗎，好着㗎嚇，咁大家約埋朋友仔落嚟試一試。咁你買鞋咧，咁買衫，我哋衫係3件有7折嘅，咁你鞋就我哋冇咗折嘅，係啦，咁就 online 就590啦，咁我哋嘅 VIP 咧就係、跟翻 VIP 個折俾大家嘅嚇，咁跟住交俾阿 P。條鏈你講哦，條鏈係喎，呢條鏈咧咁我哋係可以講講呢條鏈咧，咁我哋一路都賣緊嘅，咁就之前就好多客攞打嘅，咁而家翻貨咧有貨，咁而家得白色嘅啫，佢係可以一條過咁樣着，咁樣戴又可以翹3翹都得嘅，咁可以咁樣翹，跟住散翻出嚟咁樣。而家好似而家我咁樣襯咧，襯褸啊嗰啲咁嘅着褸嘅時候襯喺裏邊咧係好靚，或者你可以再翹多一翹短啲嘅，就係、咁樣戴。咁呢一個位置一短啲條呢個係珍珠嚟嘅，巴拿克珍珠。咁中間呢一個咧，佢應該係叫做咩咧？應該係銅，咁佢係做咗個工藝，即係有啲撞咗色落去，有啲白色咁樣嘅。咁有一串裏面已經有8條㗎。如果你翹埋之後就10幾條咁樣啦，所以佢可以做到一個咁樣嘅效果。即係你短啲三條咁睇咧，咁襯褸啊嗰啲都好靚嘅。咁呢條鏈係幾錢嘅？好似係400幾499嚇，係啦。咁你又可以咁樣戴，係啦。咁大家中意可以落嚟了解下啦。呢條鏈我 show 出嚟俾大家睇，佢係中間咧嚇，呢個係有幾條？我記得係8條嘅。咁你中間呢幾粒咧係水晶，咁可以咁樣翹得戴。再翹3翹咁樣戴都得嘅，呢條鏈你可以擺側邊、擺中間都得嘅，你自己拉嘅啫，係啦。咁中間呢啲咧係珍珠嚟㗎，天然嘅珍珠，係巴拿克珍珠嚟嘅，係啦。所以呢個係好超值、好靚嘅，我自己都買一條，有時襯衫係好靚㗎，499蚊499嘅，我哋 VIP 有9折嘅呢個係啦。好，跟住交俾阿 Pink。好 ，Hello， 食咗飯未啊 ？Hello，Vanessa，Hello Helen。Hello 佩斯 ，Hello 陳小姐 ，Isabella，Hello 黎小姐，Hello May，Hello 二玲，入嚟同我哋 say hi， 同埋呢個分享啦，唔該，係啦。咁我依家講下我呢套衫。咁我呢個衫咧就2個顏色嘅。咁呢件咧好特別啦，因為我自己覺得幾特色嘅。咁因為佢拼布嘅，我呢個就黑色拼軍綠色。咁呢啲咧就好似夾棉咁嘅質地，其實唔係，只不過佢做咗個質地咧，好似夾棉咁樣。咁我呢件咧就係黑色拼軍綠色嘅，黑色拼軍綠色，咁個腳咧都係軍綠色。咁佢有個灰色嘅，灰色呢個會清晰啲啦。咁呢度中間係有個網紗嘅，係波點啦。跟住呢度側邊就係好似做到夾棉嘅效果，但係佢其實唔係，只不過車到好似夾棉嘅效果，咁就好輕身嘅。咁呢個就係普通珠地嘅 T 恤質地啦，珠地 T 恤質地係啦，超級輕身，就有少少層次啦。咁羅紋袖啦，好好着嘅羅紋袖。咁個背脊都係咁樣啦，用軍綠色拼呢個藍色，咁就做到呢啲壓花紋落去嘅。咁size 就一個碼2個顏色。咁我呢件黑色，咁隻袖夠長，如果隻手話長少少嘅朋友仔都可以嘅。咁佢就唔會話特別短啦，我自己咁樣着，我覺得幾方便。重點係乜嘢嘢咧？咁佢隻腳3腳呢個位有得索嘅，咁你中意可以束咗佢啦，跟住做成一個泡泡嘅效果。咁我就唔束啦，係啦，咁我就放平佢啦。咁其實呢個 size 咧，我覺得幾好，因為又唔大又唔細嘅。咁其實着有時身形細少少嘅可以當 oversize 着都 OK 嘅。咁呢件衫平度係46寸胸型，咁個3腳嗰個位咧，3腳嗰個位就44寸，係啦，即係上圍呢度46，呢度就44寸嘅。One size 可以拼可以落嚟試下，咁就一個碼。呢個單件我哋係313蚊折咗，3件以上折咗258，啱可以 cut 圖 inbox。呢個係灰色拼藍色，1、2、3、4、5、5、4、3、2、1。我呢件係黑色拼軍綠色，
12345543221。咁跟住我着緊呢條褲啦，咁其實咧呢個長短度咧就係啱啱輕微少少吊腳嘅，咁啊着翻襪啦，跟住再着翻對普通嘅波鞋又得，好似呢啲休閒鞋，非常之舒服㗎嚇。呢對鞋都真係好舒服嘅，可以落嚟試下。咁佢有咖啡色同黑色，轉頭介紹。咁我着緊呢條褲咧，咁就有黑色同我呢個手上攞嘅軍綠顏色。咁呢個車工比較特別啦。咁呢度側邊係有一個網紗面加呢個係 cotton 質地啊，棉質嘅。咁呢度係通花啦，中間兩邊都係車咗通花嘅。咁佢有袋㗎。呢個料咧係超級舒服有理嘅，呢個係秋冬款。咁就會係有理嘅，即係有時啲朋友仔我驚太薄啊，唔會。咁呢個理咧係超級舒服同埋唔焗身。咁呢個透氣㗎，呢個棉質料嚟㗎呢個，因為我都怕熱嘅，你哋知。咁我着咗落去，我覺得好爽，唔覺得佢會焗身咯。係啦。咁呢個咧，佢一個碼兩個顏色，睇下幾錢先。好好着。呢個咧單件折咗339，三件以上折咗279蚊。條腰咧我話俾你聽好舒服。咁佢平度26寸，但係佢可以拉到42寸。因為點解我話好舒服咧？因為我着咗上嚟咧，我有少少跌落去啊。咁其實係好舒服嘅呢條褲。你中意高啲又得，我就中意着低啲嘅。着低啲，同埋佢個袋好深啊！睇唔睇到？個袋好深，我成個手掌over 晒擺咗落去都 OK。俾個電話擺落去，因為有時啲朋友仔咧中意佢深少少，係唔會跌出嚟嘅。睇唔睇到個電話喺呢個夠深呢個袋，同埋個型着出嚟好 slim 啊！睇唔睇到啊？個髀位咧超級瘦，個長短度又啱啱好啊！咁你可以襯 Kenny 頭先着嗰啲 boot 啦，或者斯文少少嘅 boot 都 OK 嘅，係啦。咁可以落嚟試或者 inbox 我啊。咁就軍綠色同埋黑色。一個碼下，好12345543221。咁跟住我呢條黑色12345543221，因為有時咧 cap 圖咧睇唔清楚，你哋可以 inbox 話俾我聽。我特登咁樣咧俾你哋 cap 一次，咁你可以講話我要黑色，咁就 OK 㗎啦。係啊。咁我再講多次呢對鞋啦，勁舒服啊！我依家着緊嗰對係黑色，咁佢係咖啡色同黑色嘅。咁佢可以做一個踩踭嘅效果嘅，呢個係羊仔皮，超級好着。咁呢啲咧又唔使驚夾腳啊，但係有少少style 嘅，非常之輕啦。下面咧就係生膠底嘅。咁我個黑色咧，等等，係啦，黑色就係咁樣啦。咁佢 total 兩個顏色嘅啫，係朱古力啡同埋呢個黑色。咁呢對鞋咧，好抵啊 ！online 490蚊，490蚊。咁就由35去到40碼嘅，可以落嚟試下，可以 cap 圖123455431。好，交俾 Candy。Hi， 大家好。好，咁啊，跟住我介紹下呢一件牛仔外套，可以扣埋着嘅，我覺得好型嘅。呢條嗰個拼嘅色又好靚啦，咁樣係啦。咁佢有分 size 嘅，最細呢個 size 應該係中碼，即係而家我着住身上呢一件啦，我睇下會扣埋。我着細中碼，呢個叫做中碼嚇，我着中碼應該係啱啱好，個胸圍啱啱好，即係呢個大碼都着唔到中碼㗎啦，呢個即係佢唔會話偏大，因為佢冇彈性嘅呢件衫啊，扣埋咗之後咧個效果都係咁嘅。成件扣晒先。呢個咁嘅，我中意佢嗰個拼色啊！佢嗰後邊背脊咧係撞咗個前面呢一個腰果花紋嘅一個，呢個都係牛仔布料嚟嘅。咁佢做咗係有呢一個腰果花啦咁樣。後邊咁樣。咁同埋咧，佢係恤衫型啦，有少少弧位啦，側邊個袋係真袋嚟嘅。即係如果你話想有陣時可能出街冇帶袋嘅，咁擺啲嘢喺度都可以嘅，係啦。咁佢個手袖咧就係佢係跌膊嘅，咁啊手袖係最長係咁樣嘅，你可以扣咗佢，
因為呢啲我哋襯啲鬆身褲係好型 look 嘅，我覺得呢件衫係扣咗佢咧，咪係咁樣，個袖係咁長嘅，放實都靚嘅其實，即係凍嘅時候咧，你咁樣放晒佢咧。即係佢幾特別嘅，就係佢左手邊呢個咧係佢個腰果花咧係做咗洗水，有少少粉色嘅。右邊呢度咧，佢呢個咧係白色底嘅嚇，所以佢做咗撞色嘅嚇，咁樣鬆鬆地咁樣都好型碌嘅。係啦，咁再唔係咪接袖啦嚇，扣埋到之後接又得，你可以唔扣埋接袖着都得嘅，接袖着都好睇嘅。咁如果你話好似我咁，我唔中意太長袖嘅，因為我自己着衫咧，我就中意即係可能我多嘢做啊，即係冇嘢做，我覺得長晒咁又好靚。因為我成日都要攞呢樣攞嗰樣咧，我就中意接袖，我中意咁樣接袖着，啲舒服啲。我裏邊有件衫打底啦嚇，咁你唔打底接袖就係咁，即係效果真係咁。係啦，咁啊開胸着又得，而家係話扣埋晒㗎嘛，係咪？扣埋晒俾大家睇下個型，扣埋晒，我着係啱啱好嘅。係啦，喐到嘅，咁佢有中碼、大碼加大，好似3個碼定4個碼，size 夠大嘅呢個，即係佢足碼嘅加大碼啊都有嘅。咁你如果你開胸着咧，大碼人都可以着啦。咁但係我覺得大碼人着買大碼啦，佢係咁樣，開胸着都好靚嘅。係啦，呢一件係幾多錢？應該係339、337。而家做睇呢條先着先。記憶中應該係係啦。咁呢個我哋係賣399，咁啊我哋online 單一件折咗係339嘅。咁如果你買到3件咧係279嘅啫。啊折咗之後買3件嘅貨品咧係279嘅啫。呢一件咁靚嘅牛仔拼布係，佢個袋咧係鴛鴦嘅，係啦，個呢個撞咗粉色嘅。邊呢度撞咗3隻色啦，係牛仔同埋全部佢都係牛仔布料嚟嘅嚇，同一隻布料嚟㗎，只不過佢係做咗印花同埋一個正式嘅啫。咁啊後邊背脊，我覺得好型嘅呢一件牛仔，都仲有一件牛仔先，唔記得就唔緊要。係啦，咁啊大家中意嘅可以 cap 圖 inbox，有 size 㗎嚇，中碼、大碼加大，好似有2加大，唔知有冇啊？我3個碼先咧，記憶中係3個碼，中碼、大碼加大係啦，唔好意思，因為我哋比較忙，有時做 online 啲客會話，你唔寫齊嗰啲 size 胸圍幾多啊咁樣，真係唔好意思抱歉，因為我哋太多嘢做啦。我哋係介紹貨品俾大家，咁即係如果你想要知道嗰個胸圍幾多寸，你 inbox 我哋主要大部分你哋睇緊大部分都係落嚟鋪頭買嘅，咁啊可以大家可以落嚟自己鋪頭度試嘅，係啦，我哋做到鋪頭都係 online 嘅價錢㗎啦，已經係非常之超值。希望大家行過路過約埋朋友仔一齊嚟睇下我哋啲衫。咁啊跟住介紹下嗱，我而家着住呢一件打底啦，呢件打底就彈性非常之好，正式嘅，頭先好似賣150蚊彈性好好嘅嚇呢個日本嘅正式嘅。裙邊嘅，即係呢啲簡簡單單一件150蚊，係啦。咁啊有興趣可以大家可以落嚟睇睇嘅，料就好好着，好舒服嘅。咁啊跟住介紹埋我而家着緊呢一條褲啦。呢條褲咧頭先襯牛仔都好靚係咪啊？咁啊我覺得襯咩都靚嘅，佢係隻料係厚實啲嘅唔使燙免燙嗰啲纖維料嚟嘅。咁佢有袋啦，橡筋腰啦。呢個橡筋可以去到4加5加都可以着㗎啦，任何 size 都着得㗎啦。個髀位呢個位夠太闊嘅，低落着得好舒服，中意舒服嘅朋友仔唔好錯過呢條褲。咁佢係佢嗰個髀位係鬆身嘅，咁佢前面呢個咧係有少少嗰個呢個頭先我又唔記得咗海虎毛嗰啲波波，就喺呢度佢係車落去定係本身隻料印？印咗落去，本身隻料已經係咁樣嘅，即係佢有個波波喺尾嗰度，咁所以咧呢個咧佢係有兩隻色嘅，佢本身隻料裏邊嘅，係啊，佢唔係車落去嘅，佢本身隻料已經係咁塊布已經織嘅時候佢已經做咗呢個效果啦，有個波波咁樣嘅嚇，
唔係車落去嘅。咁啊，所以佢隻料咧係非常之柔軟嘅，係好柔軟嘅，啱依家天氣着同埋冬天着嘅呢隻料係挺身好舒服嘅。咁如果你中意舒服嘅朋友仔就唔好錯過啦。兩隻色，我身上呢個就灰波波啦，跟住仲有一隻啡嘅波波。咁呢條褲咧，佢着上去咧，你望到佢有少少泡泡地呢個位置咧。咁原來咧佢係做咗一個前邊呢度做咗個窄位嘅。呢度做到個窄位嘅剪裁係幾特別嘅，所以你着出嚟個效果咧係唔係直晒筒嘅，唔係直晒筒嘅，佢係做咗好似一個裙型咁樣咧，有少少着咗上去，你望到呢個，我自己望落去呢個位置咧，佢係有少少鬆鬆地咁樣嘅，即係有少少動感啊着出嚟嚇，你可以嚟試一試。咁呢條褲係幾多錢咧？呢條褲係單一件又係339，又係你買到3件嘅產品咧，係只係需要279嘅啫，即係需要279嘅啫，係啦，呢個係非常之超值嘅，大家行過路過唔好錯過，落嚟試試呢條咁靚嘅褲。佢個長度喺我腳眼位，你中意着中腰高腰你自己拉，因為呢個係低浪嘅褲咧，其實你係高矮都可以着到，因為點解咧？如果你譬如你話我唔係好高嘅，矮啲嘅，你高啲腰着。你睇下我拉高正常腰位咧，喺呢個位置咧，好似上啲咧就係吊腳噶啦。咁如果你話我我高啲嘅，我想低胸啲着，唔係低腰啲着，咁你已經係咁樣啦，鬆鬆地喺呢個長度。所以你呢個咧係任何size 嘅人都可以着嘅。落嚟試下，靚嘅呢個 cutting 非常之靚嘅嚇。咁我順便介紹埋頸巾啦。咁啊，大家可以咧即係譬如你買咗我哋嘅產品，買咗1,800蚊，我哋會送一條呢個頸巾俾大家，送一條呢啲。咁靚嘅任你揀嘅，我哋呢度有好多頸巾可以俾你揀嘅，好似呢一條咁靚嘅三角巾咁樣啦，呢一條。咁如果你話買嘢買夠買嘢咧，就可以加100蚊買任何嘢啦。我哋賣緊199嘅呢啲頸巾，咁你可以169呢條169，有啲199有啲169啦嚇。咁呢個就169嘅。咁你如果買夠你購物每100蚊咧，你就可以加100蚊買一條頸巾㗎啦。咁如果你買夠1,800蚊咧，我哋就係送你一條頸巾任你揀嘅，又係啦。咁呢個就係而家我哋嘅優惠啦，好超值嘅優惠啦。其實你折咗之後買夠1,800蚊嚇，你仲要買到超抵嘅價錢，跟住你加100蚊，唔係又會送你一條頸巾。呢條頸巾咧有3隻色嘅，咁啊如果單一件買就169啦，買兩條就300嘅，係啦。你真係買頸巾嘅話，咁如果你話你有買開嘢嘅，你有買開嘢就可以加100蚊要一條㗎啦頸巾。我哋有方巾啦，有呢啲三角巾啦。嗱，好似而家我用緊呢一條咧，我哋係再次補貨嘅。其實我都唔想補貨，如果100蚊一條係唔使補貨，唔需要補貨嘅。其實因為白做係啦，白做嘅係。咁但係我又想大家即係幫襯，多謝我哋聖誕啦，又係聖誕節啦。咁啊，多謝我哋你哋咁多年嘅支持。咁我唔賺錢，我都想大家開開心心過嘅開心嘅聖誕。送禮物嘅時候唔使周圍去撲，咁啊買開嘢喺呢度買開嘢，就順便買埋禮物俾你啲朋友仔啊，咁樣揀多條頸巾俾佢。因為呢個好靚同埋好好用，你可以就咁披。呢個有幾隻色嘅，因為我見到好多客咧，其實我唔想翻嘅。阿 Kathy 叫我翻啦，好多客中意呢一隻啊咁樣，因為我話100蚊一條，我無謂翻嚟噶嘛，係咪先？咁佢話翻啦，俾大家開心下啦，因為靚嘅呢條巾啊，我哋可以咁樣用，係啦，幾靚呢條巾。嗱，如果你話買開嘢，你加100蚊嘅啫。你如果單件買就300蚊兩，係啦。咁呢個咧有紅色啦，聖誕節咧就買紅色係冇㗎啦。我後尾翻到10條到㗎咋，冇晒嘅，佢都冇貨，係啦。咁呢個就係藍灰藍，呢個就中意冇咁誇張嘅朋友仔咯。即係我有時我自己就中意呢啲色嘅，即係我中意清清地簡簡單單嘅嚇。呢一個係啦，呢一條呢個就灰啦。跟住仲有個啡啦，呢個淺啡啦，呢一條係淺啡嘅，因為通常呢好暖㗎，呢個絨嚟㗎，當一件褸咁樣㗎啦，好似呢啲天氣你着一件短袖出街，你戴條頸巾都可以㗎啦，你咁樣係嘛，已經好 OK 㗎啦。咁啊，跟住仲有呢隻藍啦，呢個叫做咩藍？寶藍色係啦。佢呢個花紋靚，呢個型靚，係咪啊？咁樣打個裂啦，總之有好多款可以做。咁啊，跟住仲有一條呢啲啦，呢啲咧咁長嘅巾，咁大塊巾係咪啊？你只係需要加100蚊嘅啫，買開嘢唔係，而家都好多客買300蚊兩條嘅，因為點解咧？即係
買個1,800蚊就送你一條啦，係啦。加100蚊唔係呢條啊 ，sorry 啊，對唔住，我講錯咗，唔係呢一間嘅，講錯咗，加100蚊唔係呢度，唔係呢啲唔係加100蚊啊，唔好意思，我哋另外一間鋪嗰啲貨攞錯咗，你攞咗阿 Kathy 嗰間鋪，哦，對唔住，係我哋有加100蚊多一條嘅，唔係呢一間嘅貨，唔係呢啲貨，一路講錯咗添。係，澄清一下。買夠1,800蚊送俾你。買夠1,800蚊就送，係啦，買夠1,800蚊就送，係啦，唔好意思嚇，加100蚊嗰個唔係呢啲貨，係另外一啲係啦，另外一間鋪啊，我搞錯咗，突然間係啦，下次講俾大家聽，加100蚊嗰個，呢個就係300蚊兩條嘅，係啦，咁如果你買夠1,800蚊就送一條嘅，係唔好意思嚇，突然間叮一聲叮起係啦，因為我哋太亂啦，太多間鋪，係啊，對唔住，係啦，唔好意思，係啦，咁我哋咧講送嗰個就係買夠100蚊，我哋送嗰個係頸箍同埋一個頸箍又可以兩用嘅，可以頸箍又可以當帽用嘅呢一個，就買夠100蚊我哋就送嘅，呢個就係送俾大家聖誕節嘅嗰個頸巾，重複一次唔好意思，頸巾係300蚊兩條，買夠1,800蚊送一條，買夠1,800蚊送一條，係啦呢一啲，咁就我其他另外送100蚊加100蚊多一條嘅就唔係呢一啲嚇，有嘅一樣有嘅喺另外一間鋪，唔係呢一啲。如果你想要加100蚊多一條咧，咁就同我同事講，佢會攞俾你睇，係啦，就唔係而家今日講呢幾條，呢幾條唔係嘅嚇，唔好意思係搞錯咗。佢都有三角巾嘅，但係唔係呢啲紋咯，佢三角巾都賣晒啦，應該係得翻一啲花紋㗎，咁啊都有呢啲咁樣嘅花紋嘅。咁嗰啲咧就花紋唔同嘅，咁嗰啲就加100蚊有多一條，嗰個係另外一間鋪嘅，係啦，嗰間鋪我哋唔記得咗。星期五係啦，星期五我哋拎出嚟同介紹俾大家。如果你話你想揾聖誕禮物購物，跟住加100蚊要一條頸巾嘅，我星期五或者你可以落到鋪頭，你想要或者你 inbox 問我哋同事100蚊，你話加100蚊多一條嗰啲就唔係而家我介紹呢幾條，我驚誤會咗，咁就有嘅，咁啊我哋可以影俾你睇嘅，嗰啲都係好靚嘅，都係呢啲料嘅，只不過佢係唔同鋪頭賣嘅嘢唔同咧，就所以又唔一樣嚇。唔好意思。加購你買開嘢就加購就加100蚊有一條咧係有嘅，係啦，你落到鋪頭，我俾你嗰啲你都可以俾客睇嘅，有嘅，每一間鋪都有啲嘅。特登攞出嚟俾大家嘅，係啦。咁啊，跟住交俾阿傾先。有揦水。冇錯嘅，你咩？俾佢揦死。俾阿 Kathy 話你。Hello，繼續喺度講我哋啲袋仔啊。咁呢個再次翻貨，之前買晒啊，非常之靚啊！呢個勁輕巧啊。咁佢有灰色、粉藍色、黑色。咁介紹下個格數先啦。首先呢個前面一個袋，咁呢度有少少 ruffles 嘅。咁下面亦都有一個袋嘅。呢啲係正袋啦，咁係呢個係線水質地，咁側邊兩邊可以擺遮擺水嘅，係啦。咁前面呢度雙頭拉鏈啊，雙頭拉鏈，呢個好好用，因為之前真係買晒，咁就可以介紹下啦。呢度入面後面呢一格係有少少薄棉喺度嘅。咁就可以擺 iPad 啊嗰啲咁嘅，或者你notebook 啊嗰啲都可以。咁呢度前面就一個普通嘅袋啦，同一個拉鏈。咁個格數咧非常之多嘅。呢個係日本嘅品牌嚟嘅，超級輕啊，線水質地。咁重點係咩咧？後面呢度孭嗰度有個薄棉啦，同埋個背脊都有少少薄棉嘅。咁就個背脊咧有薄棉，同埋佢有呢啲窿窿咧。咁你就透氣啦，透氣你就唔使驚佢話孭住好焗。仲呢度後面仲有一個拉鏈，咁就可以放你擺到一個電話或者你啲雜項啦，係啦，唔穿過去嘅，即係穿唔到入面嘅。多謝呢度係啦 ，Hello Maggie，Hello。咁呢個係超級輕啦，可以調校翻呢個灰色少油啲嘅。孭俾大家睇下，係啦，孭起就係咁樣啦。咁佢呢個唔大唔細，我覺得非常之好用，同埋重點係咩咧？我依家冇擺嘢，佢都咁貼。你擺完嘢應該係仲貼背咯。咁孭出嚟個效果會，你個膊又舒服啦，條腰又舒服。重點係咩咧？呢個只係299蚊，299啱可以 cut 圖 inbox 啊，123455432
咁佢有個粉藍色，粉藍色呢個係 BB 啦，BB 粉藍色，係啦，1、2、3、4、5、5、4、3、2、1，黑色最基本嘅，中意用黑色袋喎，咁啱要換袋嘅朋友仔可以揀佢，1、2、3、4、5、5、4、3、2、1。咁我就介紹一個啦，呢個 North Face 嘅超級輕啊！咁呢個咧就 size 細過頭先嗰個嘅，咁就有兩個顏色啦，粉紅色同粉藍色。咁呢度前面最上面呢度有一個小袋，咁呢度係咧拍開嘅，即係唔係拉鏈啦。咁呢度一個索帶啦，咁前面正中有兩個袋，側邊亦都有個索繩位。有個索繩位，兩邊都有㗎嚇，都係可以擺遮擺水。咁中間呢度咧，索繩呢個位咧，好大㗎呢個，即係個內籠好大。好輕嘅，好輕嘅。咁入面有啲乜嘢咧？首先中間入面有一個拉鏈，佢咁呢度有個層格嘅，呢個咧呢個防水質地嚟嘅。嗱，後面有一個袋，你可以擺啲雜項啦。前面就冇㗎啦。咁個背脊都係有一個拉鏈。呢度背脊呢個位有一個拉鏈，咁就可以穿過入面攞嘢嘅。呢個係可以穿過入面嘅。咁都係啦，個孭帶上面有個墊膊，咁都係疏氣嘅。咁呢度有小鈎仔啦，咁其實咧索帶呢啲袋咧都好好用嘅，因為佢其實索得緊啦。咁有時啲客人話，我中意拉鏈，其實唔係嘅，索帶都好好用，因為佢呢啲款咧，佢側邊咧有個拉鏈咧，你方便攞嘢嘅。其實嗰個你當佢裝飾 OK 咯，我覺得。咁孭起咧非常之靚，個 size 係一個普通正常背囊 size 咯，係。咁佢呢個係淺灰色嚟嘅，其實有可能燈光射出嚟望到藍藍地，其實係淺灰色嚟嘅，係啦。咁呢個係幾多錢呢？哦，非常抵下，特價499，特價499。呢度勾喺呢度呢個袋仔咧可以拆得開嘅，咁佢有輕薄嘅棉喺度夾咗喺度。呢個係淺灰色嚟㗎，唔係粉藍，因為啲燈光射落去有可能覺得似粉藍色，係啊。啱可以 cut 條 inbox。1、2、3、4、5、5、4、3、2、1，粉紅色。1、2、3、4、5、5、4、3、2、1，呢個色好靚啊！今年都好興呢個粉紅色。OK， 交俾 Candy， 係咪得啦？好。Hi， 大家好。好，咁啊跟住咧，我介紹呢一件褸啦。呢件咧係佢都遮晒 hip 位嘅。嗱，呢件褸好型嘅，我覺得佢係有頂帽啦，係啦。咁佢嗰個領位咧係有少少企住嘅企領咁樣嘅，拉鏈嘅，擺埋俾大家睇先。佢個手袖幾特別嘅，拉晒，即係有個一拍鈕啦。咁跟住咧，佢個袋係咁樣嘅，你以為個袋係咁樣插嘅，唔係啦，喺側邊呢度插嘅個袋，但係好方便嚟嘅，後邊咁。中間後邊呢度咧，佢有條中間呢度咧有條繩咧可以束嘅，你可以束到佢收腰嘅，即係後邊呢個位置咧，佢有個收腰嘅位置嘅，係咁樣收腰嘅，係啦。咁啊，你可以綁咗喺後邊，綁咗佢後邊有少少收腰啦。咁啊，如果唔係就可以鬆咗佢啦，佢係兩浸咁樣嘅。咁啊，有個袋有頂帽啦，後邊呢個領位。着咗上去咁樣企住喺度側邊，所以個型好靚。三身夠鬆身，佢有細碼、中碼兩個 size 嘅。我而家身上着緊呢一件咧係細碼 size 嚟嘅。佢側邊呢度有條呢一個銀色嘅線，佢個手袖好特別，咁樣扭住有少少，但係着上身唔會話扯住你啊，唔會話唔舒服嘅。但係佢個型就好靚啦，望落去係咪？側邊呢個袖位呢度有少少鬆鬆地，幾型碌㗎。你有一件衫咁佢呢隻料咧係防水嘅料嚟嘅，咁你落雨天着啦，或者你可以咧將頂帽拎入去嚇遮埋。好，
好舒服。佢個帽邊，你先係咪有邊係冇邊嘅呢個？咁佢帽咧，佢呢度咧都有啲鈕嘅，呢啲鈕咧係做咗俾你我哋，即係好多鈕嗰個扣落去，你屋企有啲毛毛領你都可以扣落去嘅，佢已經有咗喺度㗎啦，係啦，咁個手就細碼中碼，細碼我着都有鬆㗎啦，係啦，咁佢裏邊有里布嘅，呢個好超值嘅，都係三餃折咗之後有里布。如果你買到3件都係279，係啦，有晒里布，超級好舒服嘅料。咁啊有黑色嘅，試埋個黑色俾大家睇，黑色都好型。即係我自己個人就中意淺色啦。黑色係咩碼？都係細碼呢件。黑色型都啲。但係淺色都好靚嘅，我覺得。呢個食奶白色嗰個淺色咧，我覺得係好靚啊！嗰隻係奶白色，象牙白係，象牙白色。跟住呢個條繩束咗之後個效果後邊咁樣。呢個長度嘅褸咧，我覺得係好好嘅，遮 hip 位啊，遮肚腩咧係好遮嘅，同埋咧佢夠型啊！嗱喺呢個顏色呢條線後邊，佢圍繞咗後邊呢一幅嗰度都有條顏色線，前面個袋你開空着都好好，咁樣。最緊要有頂帽啊，落毛毛雨嘅時候嚇，佢又係唔會濕裏邊嘅，即係料好靚好正嘅呢件料。你擺水落去咧，佢係唔會滲落去㗎嚇，防水㗎。呢個我係測試過嚟嘅，我覺得係好正呢件褸。你買到3件即係279，你買多件擺喺屋企咧，我都攞一件添。我中意嗰個象牙白嗰隻色，係啦。咁挺㗎嗬，好挺啊，好靚㗎呢隻料，你真係你買到3件咧279，你真係好超值啊！呢啲拉埋點俾大家睇下，細碼中碼下，細碼 size 等於中碼㗎啦，夠鬆身嚇。個手袖因為佢係你着衞衣喺裏邊都 OK 嘅，佢嗰個手袖咧，因為佢係牛角膊啊，佢係個格位係跌嘅落去嘅，係低格嘅，所以你唔使話驚話着啲鬆身嘅衫衞衣嗰啲着唔到啊，放心着到。同埋佢個袋你睇下，呢度以為個袋喺呢一個位置，原來佢喺側邊嗰度穿咗落去嘅，上邊呢度係冇嘅，係啦，跟咁啱有個扣俾你幾型，係咪？呢度有條繩可以束嘅，腰可以收嘅。長度又好好嘅，遮晒個 hip。嗱，如果你話我係hip 比較多肉啊，有個肚腩仔嘅，你着咗呢條褲，再加一件褸，好明顯就係個瘦嘅靚女。遮晒先所有要遮嘅嘢，完全靚晒。到即刻，哇！你送咗好多嘅，係㗎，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買一件係339蚊呢件外套嚇，呢件褸。等於褸嚟嘅，但係佢唔係厚身嘅，但係仲有機會好長好多嘅。你裏邊選啲厚衫已經得㗎啦，即係好似今日咁嘅天氣，你着呢個啦，再凍啲裏邊可以加衫着。所以呢件係着嘅時間又好長，又好超值嘅一件褸。細碼中碼，我身上着嘅呢件係細碼 size，兩個色單一件係339嘅啫，買到3件係279嘅呢一件褸，有帽嘅，落嚟試下。真係非常之超值嘅呢一件，薄薄地啊，長地身嘅，同埋呢隻料係要防水嘅喎，超值。係啊，真係非常之超值。我要攞個水壺噴俾你睇，因為佢試咗俾我睇啊，大家可以落嚟試，係啦，費事啦，啲水壺俾隔離拎走咗，係啦，大家可以落嚟試試。你係絕對相信得過，你客會好。因為呢個我叫佢測試咗，係影俾我睇㗎啦。因為我初時，因為我問佢係咩料啊嘛，咁跟住話我咩，佢話係嗰啲防水料啊。影嚟睇下，測試嚟睇下，揾佢影啊俾我睇，我記憶中係㗎，係啦。咁啊行個路過嚟試一試，好超值嘅一件褸，係啦，單一件買都非常之超值㗎啦嚇。咁就細碼中碼，我嘅 size 着，或者阿拼着呢件即係個胸爭少少嘅啫，阿拼都着到嘅呢件其實即係中碼阿拼着應該就冇問題㗎啦，係啦。係啦，你哋要睇嘅就 WhatsApp 我或者 inbox 我就試俾你睇。我話非常之中意，我試埋個深色俾大家睇，係啦。咁啊跟住我再試多件衫先，阿拼你等陣。好。係啦，因為今日忘記咗攞啲下身，有啲新褲翻咗未嘅時間。唔係呢件，嗰件你都拎埋過嚟，係啦。我想試埋呢件介紹俾大家，呢件嘢係防水嘅。呢件係日本嘅，呢一件衫咧係我同事咧翻咗貨一路咧，唔記得咗擺出去。如果唔係應該一早賣晒嘅呢件衫。
啲啊，好多人都中意。係啊，好多人中意㗎，呢個日本嘅都係啦。我頭先介紹嗰件衫咧係韓國㗎，呢一件咧就係日本嘅品牌。嗱，裏邊咧佢係豹紋咁樣嘅嚇，跟住出邊咧佢係嗰啲防水線水料啦，佢呢啲係防花粉啊嗰啲啦。咁我覺得佢最靚就靚咗喺個頂帽嗰度，唔係個領啊！我陣間介紹俾你睇個領點解佢咁靚。好多客咧試上身都中意嘅呢啲。呢一件係咩碼咧？呢一件係睇唔到，你幫我睇下。冇碼，冇碼嘅。一個呢件就係中碼喎。佢打錯咗。大碼係啦，呢件係大碼。冇理由阿星睇到嘢，我睇唔到。你第一 con 掂咩？大方。哦，睇先。我就冇用啲嘢，我完全睇唔到啊！而家做乜？你教我細妹滴眼藥水啦，我真係咁講。我而家滴緊啦，已經。好，咁呢一個咧，你個袖咧係可以咧摺翻上嚟咧，點得個豹紋出嚟。然之後個衫咧，你個領邊位都可以。咁仲有一樣嘢咧，你可以個領咧，佢個領咧係咁樣嘅，兩個領嘅。咁你可以咁樣着嘅，咁樣着。咁你可以 show 到個領出嚟，領邊可以咁樣扣埋咗啫。因為呢個咧都可以咁樣啦，兩邊啲可以 show 晒出嚟咁樣又得啦，或者你可以反咗呢一個領落去。我而家着緊呢個大碼，如果你係有少少肉地嘅朋友就着好靚嘅呢一件。嗱，反咗出嚟咧個領咧係咁樣嘅，咁樣着嘅。好如果你有肉地嘅朋友仔着咧，佢係收腰嘅，佢個型係好靚嘅。因為之前我哋其實應該就係同事咧漏咗個碼，呢個大碼拎出去。咁啊攞咗中碼出去，好多客中意唔啱着。咁啊你如果之前試過揾唔到嗰啲咧，你而家翻嚟再嚟試，因為啱啱我哋抄倉先至抄咗出嚟咧，一大紮咁樣喺度嘅，所以我哋嘅同事都係咩？呢個長度嘅褸咧，其實係好多人中意啊嚇，同埋呢一個又有袋啦，呢隻料係好好㗎，你春天可以着，秋天可以着，冬天都可以着㗎嚇。呢個仲有呢個價錢係非常之超值嘅。係啊，非常之超值嘅日本嘅，你單一件買你只係需要279嘅啫，你買到3件係230蚊咋，你諗下佢隻料幾咁靚，裏邊底部可以襯埋個領咁樣，嚇幾靚，佢有2隻色，我試埋個深色俾大家睇啊，我而家着緊呢一件咧係叫做咩色啊？呢個叫華田色啊，有深色有淺華田，呢個叫做深藍色啊嚇。好，咁啊跟住試埋個深藍色俾大家睇。呢個都係大碼係咪？中碼係呢個中碼。嗱，佢裏邊咧係豹紋嘅嚇，呢隻呢個中碼 size。羅麗士呢件衫真係好正嘅，你200幾蚊呢件好超值。嗱，佢個領位反咗，佢係2隻領嘅喎，啲雙領，跟住你可以咁樣反翻少少落去 ，show 我哋個領出嚟。幾型啊真係，好靚咁樣。你可以拉低少少，個手袖摺翻上去，摺少少袖。開胸着都好靚嘅呢件，係啦。隻料係唔使燙，又機洗，着嘅時間又好長，去旅行啊嗰啲咧，攞定一件呢啲咧係好好嘅。開胸着。中碼大碼嘅人都着到嘅，中碼着大碼人都得嘅。佢呢件衫係鬆鬆地身嘅，但係你鬆鬆地身得嚟咧，佢個級型得好靚嘅，因為佢係做咗個破骨㗎。呢度中間呢度一條骨啦，呢度後邊一條骨啦，中間後邊都有2條骨位嘅，所以着出嚟係好顯瘦㗎。即係如果好介意個身形圓嘅朋友仔咧，你想着得顯瘦啲咧，你就嚟試呢一件，呢件真係好正嘅。好，跟住再試埋另一件長身少少嘅，有長啊？唔係乾啊，俾風又吹住，講到好乾啊！好，咁啊，跟住介紹一件咧，好靚嘅，可以當褸裙着嘅呢一件，個型好靚㗎嚇。咁啊，你可以咧出條腰。收翻條腰細啲嘅，收翻細啲先。喺頭邊，你幫我收頭邊，收。佢呢個咧好鬆下嘅，
咁啊橡筋你可以收翻細啲，我未見到你拉佢，因為譬如幫我收一收細啲先，收個腰位，係啦，收咗啦。咁呢個咧係可以咧當褸裙嘅，呢件褸嚟嘅，咁啊收到即係咁樣，幾型下嘅嚇。咁嗰個領位係咁樣啦，咁你可以拉埋拉鏈着嘅，拉埋拉鏈可以當一條裙着都得嘅。拉晒拉鏈，綁埋條帶，中間收佢，綁好呢件先。係啦，呢個係紅色啦，你可以襯條襯對絲襪，襯對短 boot，或者襯條瑜伽褲襯短 boot 着，扣埋之後着，好靚嘅，係佢手袖好特別㗎。拉上去大家先望，佢個手袖係有個刺繡啦。呢個係佢呢個係呢個井字咁樣咧，呢個係刺繡落去嘅個花紋。個手袖咧，佢係少少泡泡地咁樣嘅，好泡泡地咁樣。咁你而家天氣咧，其實我覺得着對短 boot 仔咧，再着對絲襪咧，就咁裏邊加，你可以加對絲襪着啦，或者係加件背心喺裏邊咧，當一條裙着咧，都好靚嘅。呢個好超值㗎，都係好平㗎咋。我哋單一件係339，又係你買到3件以上咧，只係需要279㗎咋。呢一件咁長身嘅褸仲要咁靚。佢有兩隻色嘅，有呢個金色嘅刺繡花，同埋紅色嘅刺繡花。一個金色，一個紅色嘅。係啦，你睇下你中意邊隻色。嚟緊過年聖誕啦，咁我覺得着翻呢一個色都好靚啊，影相啊，紅色又得，你中意金色又得，低調少少要金色啦，係。後邊咁樣，前面有個袋，我而家綁咗都係好鬆嘅，我鬆鬆地嘅，冇綁得好緊嘅啫。你可以再鬆啲都得㗎，再緊啲又得，係啦，非常之超值㗎呢一件。好，我試埋，使唔使試埋個金色俾我睇啊？穿埋啦，試埋啦。仲有冇件外套啊？仲有冇外套要試嘅？唔覺，冇啦。好，冇我就試埋呢個啦，試埋呢件俾大家睇。呢件靚嘅呢，嗱呢啲都係線水料嚟嘅，容易打理，款又靚啦。開好呢一個後邊，呢個就係金色嘅，好型碌嘅喎，我覺得呢啲着對 boot 仔咁樣咧，開胸裏邊着瑜伽褲，襯件貼身嘅衫，哇幾型，着出嚟個手袖。少少泡泡地，313蚊，係啦，中間可以拉埋領帶睇，就要你襯牛仔都 OK 嘅呢個。好，最平價錢3件折咗279呢一件，279蚊。好，跟住交俾阿 K。好 ，Hello，繼續講下啦。咁呢個天氣轉天氣啦，咁我成日都叫啲朋友仔咧買蜂蜜食嘅。咁呢個咧就係澳洲產地嘅，咁就容量係500 gram。咁呢個係澳洲嘅純正紅柳桉樹蜂蜜啊。咁呢個有效期咧去到26年12月嘅，即係仲有1年時間啦。咁佢個優點係乜嘢嘢咧？就係高度抗菌性啦，咁同埋天然抗氧化嘅，咁增強人體嘅抵抗力啦。因為點解咧？轉天氣大家都容易感冒啊、咳啊，咁其實食蜜糖係最好嘅。咁佢呢個咧係特別嘅，好純口嘅味道，即係唔係話你平時，因為佢呢個叫紅柳樹嘅蜜糖咧係非常之好味嘅，就唔係話淨係齋好甜啊咁樣，個冇平時嗰啲蜂蜜咁甜嘅，應該係咁講，係啦。咁同埋佢可以舒緩個喉嚨啦，增強抵抗力啦。咁基本上咧呢個叫做佢有個 TA20嘅，係啊 TA20係乜嘢？就 TA20咧，咁其實係呢個抗菌咯，高度抗菌活性嘅。
咁所以呢個澳洲紅柳樹蜂蜜咧，紅柳桉樹蜂蜜咧係非常之好嘅。咁佢有啲客人咧，譬如有濕疹啊、氣管敏感啊、食物敏感啊、便秘啊，同埋吸煙人士食咗之後咧，個效果都非常之好嘅。咁呢個係399蚊，咁啱可以 cap 圖 inbox 我，非常之好嘅。好多客之前都係食完之後再翻嚟訂嘅，因為佢呢個容量有500 ml 啊，非常之抵。好，1、2、3、4、5、5、4、3、2、1。你係咪仲有袋啊？仲有一個袋。我講埋呢個，咁跟住想講下呢個綠茶減脂素啦。咁呢個呢係日本品牌嚟嘅，咁佢一包有60粒啦，咁每日呢食2粒，咁每2粒就含150g 嘅高活性兒茶素。咁其實呢，佢呢個呢係直擊你呢個皮下脂肪嘅。咁呢個其實係叫做綠茶減脂素啦。咁基本上呢，有時即係啲內臟啊，或者啲皮下脂肪比較難減嘅。當然啦，減肥係要有恆心同埋做運動咯，就唔係話單食呢啲只係幫助佢容易分解少少嘅啫。係啦，咁所以呢，大家可以嘗試下，咁每日2粒咯，咁就。佢呢個係添加咗大米來源嘅植物性乳酸嘅，咁所以佢就會有雙重嘅調節嘅新陳代謝啦，咁就會係感覺會有飽肚感，就你唔會話咁容易有肚餓感嘅，所以大家可以嘗試下啦。喺餐前約半個鐘頭啦，食2粒，咁就會可以。解到呢個油膩啦，唔會話個肚好似好食到好飽啊，因為佢有飽肚感，所以你亦都會控制到你嘅食量嘅，係啦。咁佢主攻呢都真係專攻呢個內臟脂肪同埋皮下脂肪嘅喎。咁你條腰嗱，你睇到佢嘅圖啦，咁所以呢條腰呢就會自然咁樣慢慢咁樣走翻出嚟嘅。如果腸胃唔好嗰啲朋友仔都可以嘗試下嘅，因為佢可以促進呢個新陳代謝，幫助減重啦，咁可以方便你嘅排便排毒啦，係啦。最重要係佢減少體內嘅廢物啊，可以預防呢個慢性病喎。佢減少咗啲身體入面嘅毒素積聚咯。咁即係其實係將你個新陳代謝撩翻快啲，咁同埋等你個體內啲毒素排得清啲嘅。咁可以嘗試下啦。咁同埋因為你食咗腸胃好咗，皮膚都會靚咗嘅。咁同埋佢加速咗呢個新陳代謝呢，咁就會令到你啲皮膚細緻啲啊。咁就彈性好啲。咁就會大家更有自信、更靚。佢一粒粒咁樣食嘅藥丸嚟嘅，一包裏邊咧就有30幾粒，我有食緊㗎。咁我就餐前食嘅。佢話係你唔係60粒，60粒啊？唔知啊，我唔記得咗。咁就你可以餐前咧半個鐘頭前食咗咧，佢會幫你消化到嘅。咁個肚腩會顯著細咗嘅。咁呢個可以試下嘅，大家。如果你話當普通飲茶，因為呢啲係健康嘅嘢，所以我自己都有買食。日本嘅呢個日本做嘅，係啦。咁其實佢都有一個功效係可以餐後服嘅。餐後服嘅群類咧係適宜邊啲人咧？就係腸胃特別敏感啦，會有胃炎啊或者胃潰瘍嘅朋友。所以呢啲都係健康食品，亦都冇話特別咩藥材，所以大部分人都係啱食嘅。咁當然啦，飯後就係隔咗1個鐘頭之後先至會食啦，係啦，咁就會好啲。好，我自己就起身我就做拉完筋做完運動咧，我就食佢，食完佢咧就食早餐。咁啊，所以當咗餐啦。咁啊，夜晚咧我就會係飯前半個鐘頭或者1個鐘頭前嘅時，唔一定啱個時間，我就食啦。咁我覺得佢可以幫到你消化嗰度係幾好嘅。可以有興趣可以試一試啦。我覺得我肚腩係實咗嘅。呢個係一包係128蚊。一包128。係128兩一包，係啦。咁佢一包你可以食1個月，可以買包翻去試下咯。係啊，好啱可以 cap 圖 inbox 1、2、3、4、5、5、4、3、2、1。
好，交俾 Candy。好，咁啊介紹呢一件啦，我而家身上呢一件咧，佢就係線水嘅外套啦，咁啊風衣咁樣嘅，啊佢應該有兩隻色，頭先我揾唔到啊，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另外一隻色，好似係黑色係咪？係啊，黑色係咪？差唔多買晒，再係咯少。係咪？咁就着上身好靚。佢，我覺得係風褸嚟講咧，好型碌嘅，好靚嘅。佢側邊有袋嘅，咁樣後有啲毛嘅，落雨天着好啦，好型碌嘅呢件衫，我覺得係好啱好多人着嘅，同埋佢衫身夠闊啊。前面咧有啲少呢個染色嘅，係啦，有兩條色啊咁樣。咁啊開空着都得嘅，有袋嘅側邊。係啦，佢而家整翻幾件，薄身㗎，呢個係防水嘅，你係又係春夏秋夏天唔着得啦，秋天春天都可以着嘅。我整翻幾件，呢個介紹埋，啱新嘅呢個。唔係，上兩集嗰個係咪？使唔使我着㗎嘛？你着嘅？係嘛？好似食翻兩衫，嗰兩衫好似唔記得。好，咁啊呢個都好抵嘅，又係咧，你買到三件係279嘅啫，買到三件係279嘅啫，係啦。咁啊大家有興趣可以落鋪頭試下啦，好闊身嘅，任何人都啱着。係，好，你仲有個袋係咪？冇啦，有冇？嚇？OK，好，咁我哋入翻下先，你拎咗出嚟 show 啦，啲 show 啦，你試下拎嚟拎去啦。攞埋啦，好，咁有兩個袋。介紹俾大家，我咩相先睇啦？呢個係 Her 嘅呢個品牌嘅袋啦，背囊啦，好型碌嘅，咁樣嘅，大家可以來試嘅。呢個係拉鏈非常之多嘅，你講定我講？你講啦。我講係啦，孭上去咁樣嘅，幾多錢？只係講幾多錢先？388蚊，388蚊一個嘅。呢個咧就係呢個品牌咧，係香港嘅品牌。佢呢度有個拉鏈啦。佢呢個品牌嘅袋咧就係拉鏈非常之多嘅。咁啊，跟住呢一個前邊，我哋擺咗個鞋口，仲有擺。前面呢個拉鏈出嚟咧，裏邊咧呢度有兩格拉鏈嘅，呢度一格啦，呢度一格，跟住後邊呢度仲有一格，呢度仲有一格，即係1、2、3格拉鏈啦，跟住側邊。呢個比較唔係超多嗰隻啦，有啲係超多，都算多啦。背脊仲有一格，係啦。咁就跟住前面呢度仲有一格拉鏈袋，咁啊好輕嘅線水料嚟嘅呢一隻。咁呢個係388，大家有興趣可以來試下咩？有藍色，有黑色。藍色咧，佢個 logo 唔同嘅，藍色係新款嚟嘅，新色嚟嘅。咁個內格係一模一樣，雙頭拉鏈啊。咁都係388嗰個，咁另外一個啦，中意格仔紋嘅就可以揀呢個啦。呢個398蚊，咁其實佢個內格咧都係一樣噶啦，都係同頭先 Candy 講嘅一樣噶啦。入面有兩條拉鏈加一個中間袋，前面呢度有個叮當袋，咁就後面都係有嗰一格嘅，後面都係有呢個拉鏈嘅。咁呢個因為格紋啦，咁呢個就398蚊。咁啱款可以 cap 圖 inbox 或者落店睇。咁我哋日日都開㗎，咁我哋開10點半收，平時就收8點半，星期5、6就收9點，星期日就收8點，有時間可以落嚟睇下。鋪頭喺佐敦地鐵站 E-Shop 恒豐中心。今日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嚟緊星期5再見。多謝晒，拜拜。拜拜。